各位大朋友、小朋友，歡迎你哋返到嚟漂流書室，我係咕嚕。大家仲記唔記得喺第一章嘅大結局，曹操已經變得越嚟越強大，劉備心裏邊就好着急，佢喺度諗：我真係需要一位超級聰明嘅老師嚟幫我先可以保護大家。有人同佢講，喺一個叫做農中嘅山谷入邊，住咗一位非常有才華嘅年輕人。佢嘅愛好就叫做臥龍，臥龍嘅意思即係瞓着咗嘅龍。佢個名叫做諸葛亮。聽講呢一位老師非常之特別，佢唔會隨便幫人做事，所以劉備決定親自去揾諸葛亮幫手。小朋友，如果你去敲門，發現老師唔喺屋企，你會唔會再去第二次、第三次啊？我哋一齊睇下劉備會點樣做。第一次，劉備帶住關羽、張飛爬過長長嘅山路，但係佢哋都冇諗到諸葛亮老師出咗門去旅行。劉備只可以好有禮貌咁留一封信，然之後失望咁返屋企。過咗一排，天氣變得好凍，仲落起大雪。劉備就同佢嘅二弟、三弟，即係關羽同張飛講：我哋再去一次啦。張飛就抱怨就話啦：大哥，天氣咁凍，叫人請佢過嚟咪得咯。劉備當時搖搖頭，同佢講：唔得，我哋一定要請老師幫忙，一定要親自去先至夠禮貌。到咗第二次，佢哋頂住山上邊嘅大風雪，終於去到山上嘅草屋。結果諸葛亮老師又唔喺屋企，張飛嬲到想將間草屋燒咗佢。但係劉備仍然耐心咁等待，最後依依不捨咁離開。又過咗好耐，終於到春天啦。劉備第三次上山，呢一次諸葛亮老師終於喺屋企，但係佢就瞓緊晏覺。張飛想去門口大聲叫醒老師，劉備好快就攔住佢，好細聲咁講：噓，唔好嘈，等老師好好瞓覺。就咁樣，劉備靜靜咁樣喺門口等咗1個小時、2個小時，直到諸葛亮老師瞓醒。諸葛亮打開雙眼，見到呢位有名嘅大英雄竟然為咗自己喺門口企咗咁耐，佢真係俾劉備嘅真心感動。呢一個就係好出名嘅三顧茅廬。劉備用佢嘅謙遜同埋誠意，終於請到呢位全中國最聰明嘅老師落山幫手。小朋友，我哋今日學識一個字叫做謙遜。謙遜係指你好有禮貌，唔會因為自己好叻而睇唔起其他人。劉備雖然係一個大英雄，佢對待學問淵博嘅老師亦都非常客氣，呢一種就叫做謙遜。各位爸爸媽媽，我哋成日都要教小朋友要自信，但係同時間我哋都要教識佢哋謙遜。呢一個唔係軟弱嘅表現，而係一個心靈入邊嘅禮貌。當我哋對世界保持謙遜，大家先會願意將最好嘅智慧分俾我哋。就好似劉備請到諸葛亮，佢冒險嘅故事就從呢一刻變得完全唔一樣。今日我哋嘅時間差唔多，下一集我哋會睇下諸葛亮老師落咗山之後，佢第一件事要做啲乜嘢呢？佢俾咗劉備一張神奇嘅未來地圖，同劉備講未來嘅世界會變成3個國家。我係咕嚕，多謝你今日陪我哋一齊漂流，我哋下集再見。如果你哋都中意我哋嘅頻道，記得訂閱我哋，拜拜。